今日去青衣嘅，我都好似冇去過青衣咧。梗係有啦。係咩？今日睇家居風水。家居風水係咯，睇住宅啦。今次平時最近就成日周圍走啦，又出去角啦，又出去睇人哋嗰啲地添啦。而家就翻嚟香港睇家居風水。但係你封咗，係啊，咁唔得，成個家庭嘅和睦啦、財運啦，都會有好啲。因為呢一度後邊，嗰啲錢係你係望到眼都頸都長埋，都係有人喺你身邊，可能水緊你，或套路卦，即係都係化解嘅嘢咯。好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睇點啊個風水？今日風水 OK 啊，我哋翻公司先講。OK。唉，終於翻到嚟公司啊！係啦，咁頭先嗰個睇風水咧，你覺得有幾個問題啦，都可能係香港一啲樓都會遇到嘅。譬如出邊望到墳場景啦。咁呢樣嘢其實個影響大唔大？又點樣去化解呢？一般喺香港嚟講都係一啲山嚟嘅，咁啊，如果墳場嘅山你望到佢嘅位置，好似我住一樓個墳場係高到19樓咁高嘅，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問題啦。咁所以點樣去化解呢？可以係用一啲磨砂紙啊、磨砂玻璃嗰啲紙啊貼住咗佢啦，咁又可以透光，又可以透到阻隔到嗰個睇得太清楚嗰個能量啦。咁如果真係再好擔心嘅、好近距離嘅，咁我哋可能會擺一啲飾物啊，例如水晶啊，甚至一啲嘅五帝銅錢啊，或者係白玉葫蘆啊去化解。至於擺乜嘢嘅話，就會睇佢方位同埋遠近啦。至於遠近啦，或者係咩方位啦，應該係點樣做法咧？咁你如果你自己把握唔到咧，你就一定要過嚟揾我哋啦。咁頭先呢一間屋，你覺得佢最大嘅問題喺邊度？要點樣去調整咧？一間屋我會覺得咧，普遍香港人嘅問題咧就係鑽石屋就會缺角啦。有啲好嘅位置係缺失咗，但係佢啱啱廁所就正喺間屋嘅南邊，水火就不相容咧，咁就係令到好多可能生活上啊、小事啊會同人產生矛盾啦。今年啦，南方啦，你可以理解為權力位啱啱好，佢又有水淋落去火個位，咁會點樣咧？就會可能本身食到埋口嘅肥豬肉都攞唔到啦。女主人係最旺南方嘅，造就咗咧呢間屋嘅最衝突嘅能量就係廁所或者南方，咁但係女主人最旺就係南方，咁就有機會佢嘅事業上啊，或者係佢嘅情緒上啊，都會比較浮動，因為呢個間屋嘅格局，咁就因為小朋友會依賴父母俾嘅安全感或者穩定嘅能量，咁而媽媽喺南方有穩定嘅能量，咁就會引致呢件事嘅發生啦。喺廁所同媽媽傾心事啊，咁樣都幾得意嘅情況嘅。然後咧去到廚房啦，廚房咁啱喺東北方，東北方咧就係屬墾啦、墾土啦咁樣，即係屬山。山咧就條路會比較崎嶇嘅。咁至於咧男主人同女主人嘅能量上、五行上都係唔想走去啲崎嶇嘅路嘅。咁啊導致一啲咩咧？我問佢係咪唔煮飯嘅？你哋好少煮飯㗎？咁佢哋又話一個禮拜一次啦。咁其實喺香港嚟講都比較普遍嘅。咁就浪費咗個廚房。咁但係咧，廚房亦都係等於屋企和睦、天倫之樂嘅一個能量嘅開發點啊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冇去運用好呢個地方咧，其實我哋可能家人之中都比較冷淡，會有呢個咁嘅情況。咁
我就建議佢要撻翻着呢個能量，屋企家和就萬事興，咁樣先會慢慢再有額外嘅進步啦。其實如果家居風水呢，我哋識得運用好佢呢，其實會令到我哋喺工作上啊、生活上啊就如虎添翼，你就可以事半功倍啦。好，咁如果大家咧對於自己屋企，譬如可能又係鑽石型啦、缺角啦，或者係望出去個風景啊，有一啲特別嘅嘢啦，你唔自己拿捏唔準啦，又或者係你覺得呢間屋住得有少少可以改進嘅空間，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了解我哋嘅風水服務。風水服務咧係可以同我哋嘅流年服務結合嚟一齊睇嘅，因為阿 Deb 睇風水咧係會根據住戶住嘅人、女主人、男主人同埋屋企嘅老人家、小朋友啦嘅五行啦，去睇你哋需要嘅能量點樣將呢間屋嘅能量運用得最好，去同埋去改善唔係咁適合你哋嘅能量嘅。好啦，今日就去到呢度，拜拜。